咁上一條片咧同大家睇過兩條咧較為簡單嘅對數方程啊。咁今次呢條片咧會同大家睇條深少少啊。嗱，我哋望一望題目先，題目咧就俾咗一條咁嘅數式我哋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 log x 加2就加 log x 減3，兩個個底都係6，咁加埋咗之後係正1，咁想我哋求翻 x。好嗱，抄題目先。嗱，好啦，同學仔，我哋望一望咧，我哋究竟一陣間會用啲乜嘢嘅公式幫一幫手？嗱，其實咧我哋喺上一課書咧係有教大家點樣分嘅。咁如果原則上你係做緊加減乘數嘅話咧，咁一般嚟講咧都係頭嗰2-3條都解決到噶啦。咁如果你個題目入邊有不同嘅底，嗱，同學仔聽得清楚係咪？不同嘅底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用埋換底公式。咁而家呢度係同一個底嚟㗎，即係我哋唔會咁無聊咧，就將佢換咗做10做底，咁係冇意思㗎，得唔得？咁另一種咧就係真係除數嚟嘅，係一大堆 log 除一大紮 log。咁而家呢度唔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會用翻頭2-3條公式幫一幫手嘅啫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如果唔換底，又係用頭2-3條公式幫手嘅，咁我哋揾一揾最似邊個啦？咁應該好容易揾到就係最似第一條啦，係嘛？咁你因為冇乘數啊嘛，如果出邊仲有乘數嘅話咧，咁我就可能會用埋第3式幫一幫手，變翻做次方先咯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就係 log 加 log， 咁 log 加 log 咧，我哋就將呢兩個 log 咧，好似公共因子，嗱，聽得好清楚係咪？好似公共因子抽出嚟，得唔得？兩個 log 變做一個 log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回想下以前，即係如果真係抽公共因子點做嘅 ？OK， 咁以前我哋抽公共因子咧，抽完之後咧，剩翻嘅，咁啊而家你抽走咗呢個啊嘛，咁剩翻嘅就 x 加2啦，同埋 x 減3啦。以前我哋就會抄足晒㗎 ，x 加2抄落嚟 ，x 減3抄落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 log 咧就有少少唔同啊，因為畢竟佢唔係真係抽緊公共因子啊，難 gap 嚟嘅，就記住啊。咁我就將佢嘅加咧就換咗做乘嘅，即係呢個加轉乘。咁啊就都係翻隔離嘅正1。OK， 嗱，我哋上一條片咧連續13、14都不停玩呢個位嘅，得唔得？嗱，事實上你可以就咁撳 Shift Log 係會計到個入邊嗰呢堆嘢係值幾多噶啦。OK，咁只不過咧，如果個底唔係10嘅話咧，可能你用翻對數嘅定義嚟做會即係都處理到噶啦。不過呢度咧，我較為想大家做咩嘢咧？我想大家係做少化簡之後，令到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咧分別地都係得一個 log， 而出邊係冇任何加減乘除嘅。咁而家咧左手邊係任務完成，嗱，得一個 log 㗎咋，出邊係冇任何加減乘除嘅。但係咧而家我哋嘅右手邊由始至終都冇 log 嘅。咁於是咧我哋就好似上一條片，即係第13同埋例如第14咁啦，我哋用第4條嘅定律幫一幫手。得唔得？咁 log 幾出正1啊？嗱，要睇個底㗎。咁一般如果唔講嘅話咧，就係10啦。咁但係而家題目入邊咧個底係6啊。咁所以我哋會將呢個嘅 A 咧就改做6嘅。咁於是我哋就將呢個正1寫成咧就係 log 6，個底係6嚟嘅。嗱，做完咗呢步之後咧，你就見到兩邊都係單獨一個 log， 而出邊再冇任何加減乘除。咁於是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功能咧係取消。取消就剩翻入邊兩嚿嘢噶咯喎，咁嚟到呢度之後，大家一望就見到，咦，數面啦，係啦，咁就係上學期第一課書啦，係嘛，二次方程啦，咁啊就爆開佢啦，得唔得？咁啊方便嗱01啦，咁迅速咧就計到兩個答案嘅。嗱，以前嚟到呢度咁嘅解方程咧就完美噶啦，句號噶啦，做完。不過同學仔留意啊，而家我哋做緊嘅呢樣嘢咧，畢竟唔係完全二次方程。係經歷咗一大紮嘅公式之後，佢先變成呢個二次方程嘅啫。咁所以呢度計出嚟嘅答案咧，我哋務必要睇一睇係唔係原本呢個方程嘅答案。好，暫時到呢度 O 唔 OK 先？睇清楚咯喎。咁咧跟住我會做一個咁嘅動作嘅，我哋會用目測法。嗱，目測法啊唔會寫出嚟噶啦，我哋就將呢兩個數字自己抌翻入去。睇一睇合唔合情理嗱，咁如果抌翻去咪即係狂撳計數機，咁又唔係嘅。咁大家要記住，我哋一開始教對數嘅時候咧，已經講咗對數入邊呢嚿嘢咧，必須要係正數。咁如果你用目測法抌個4入嚟，咁4加2梗係正數啦。
抌個4入嚟，4減3正1都仲係正數嘛，係咪？但係你將個-3抌入嚟嘅時候，咁-3加完2之後就係-1啦，得唔得？咁於是乎咧就有問題，咁我哋要寫清楚呢件事。咁我哋話俾人聽，嗱，當 x 係-3嘅時候，其中有一嚿，例如呢嚿啦，當然你講前嗰嚿都係得嘅，是但講一嚿就可以噶啦。你代翻個-3入去嘅時候咧，-3減3入邊就係-6，咁你就話沒有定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後只係要 x 等於4嘅呢一個答案啫。嗱，陀仔聽清楚，我哋頭先講嘅時候咧，我一路講嘅時候咧，我係話要將呢個數字用目測法代翻入嚟睇一睇係咪負數。如果係負數嘅，咁就唔要，而唔係同大家講，因為佢係負數，所以我哋唔要佢。嗱，從來冇講過呢件事啊。因為有時啲題目係咁寫㗎。嗱，當然條數唔係啦，我舉個例子啫。如果題目入邊係咁寫嘅，係1減 x 嘅，想像下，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咧，你抌翻個-3入嚟，咁負得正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相反，如果真係咁嘅話咧，你前面個4先至有問題啊，啱唔啱啊？你抌翻個4入嚟，咁1減4咪入邊呢度最終係負數咯，O 唔 OK 先？嗱，所以大家聽清楚，我哋從來其實不嬲都係嘅，從來冇講過負數係要寫去，而正式睇翻嘅係要睇一睇你呢啲答案符唔符合個題目嘅要求。嗱，呢個先係重點啊！